Hello 啊，大家好啊！今日當媽叫我介紹一個咧勁啊，81W嘅小型煲水器。咁咧其實咧佢咧根基咧就有個杯啦、一個蓋啦，佢有個叉嘅，咁同埋一條電線。條電線咧係個專用嘅，咁你插頭唔同嘅。咁咧佢有幾個模可以揀啦。咁咧可以揀到滾水咧就佢係華氏嘅212啦，暖偏熱水咧176啦。暖水131啦，同埋咧可以有奶嘅，可以放奶用嘅。咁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咁咧我就帶咗半壺水啦。其實咁佢裝滿咧係可以450ml嘅，即係差唔多500ml度啦，少少。咁我裝咗半壺水啦，閂蓋，好鬼簡單嘅真係。插電，佢呢度有一個防漏嘅功能嘅。咁你插電掹起咗佢啦，插電啦，嘟一聲，咁佢就會着咗嘅咯。嗱，佢而家 ready 㗎啦。咁你揀221啦、176啦、131啦，同埋113ml嘅。咁呢個咧就 standby 啦。咁我而家撳咗211、212。咁咧佢就開始煲㗎啦。咁咧佢煲得都算好快嘅。5分鐘到啦。咁樣佢就差唔多啦。sorry 撳錯係啦。嗱，你見到佢嚟開始煲啦，66度開始而家啲水。咁已經升到90幾度啦，係華氏喎，不過唔係攝氏啊，大家記住啊，華氏啊，華氏係212度咧，佢就會滾噶啦。咁我哋咧就等佢一陣啦，轉頭再翻嚟，大家翻嚟啦。嗱，眨下眼咧，大約5分鐘到咧，就已經煲到210啦。咁佢仲得2度到咧，佢就已經係滾水嚟㗎。嗱，大家可以見到咧有啲煙喺度，唔知大家聽唔聽到？係啦，你可唔可以 feel 得到個壺咧喺度震緊，因為煲緊水啊？有冇聽到？佢有散氣聲嘅。嗱，依家去到122啦。嗱，佢有嗶嗶聲話咧煲滾啦，咁佢就靜咗喺度噶啦。咁呢啲煙都跟住就會細咗，因為我已經 stop 開嚟㗎啦。掹咗條電線啦，咁咧就小心啲打開佢。佢個壺咧，如果你唔開咧，可以有12個鐘頭嘅保溫嘅。咁大家睇下，都仲係滾緊嘅啲水。就係咁啦。其實都幾快咯。如果你譬如一壺水咁咧，就係10分鐘咁樣。如果你公司啊咁樣就幾好用咯。不過咧就淨係貨不美容嘅啫，呢個就。咁你譬如有公司啊，煲啖水飲啊，你都可以乾淨啲啊咁樣咯。大家睇下。好，今日介紹到咁多先，拜拜。